今日嚟到呢，其實我見到好多好熟悉嘅面孔啊，有好多係之前救落，但係我已經差唔多唔認得佢哋，因為靚得太緊要，完全同之前我救個樣係兩個世界。我哋今日有捕獸器嘅狗嚟咗啦，有之前有好多烏蠅蟲嘅狗啦，因為我哋主要係拯救受傷嘅流浪動物嘅，一段時間冇見啦，咁佢都認得我喎，好開心，呢樣嘢好窩心嘅。今日嚟到呢，我係想大家關注流浪動物嘅問題啦，主要係捕獸器嘅問題啦。點解我講捕獸器呢？我哋今年已經救咗20幾隻係中咗捕獸器嘅貓同狗噶啦。咁今年嘅情況係比舊年係嚴峻咗好多，係差唔多100% 嘅升幅嘅。我哋救嘅只係冰山一角，有好多我哋都冇見到，因為大家都知流浪狗雖然唔係一個好重要嘅議題啦，好多人嚟講即係動物啫。咁但係我哋講嘅係個生命嚟，唔係淨係講緊一隻狗、一隻貓、一隻豬。希望大家 gather 埋一齊，互相認識下，關注下我哋香港流浪動物嘅問題，支持無手嘅工作。甜甜咧喺2022年嘅時候俾阿 Ken 救起嘅嗰陣時咧，佢就俾捕獸器夾斷咗隻手，咁咧佢而家就得返3隻腳咯。不過咧佢都好開心、好樂觀、好中意人摸佢㗎，係咪啊？甜甜託咗佢1年啦，佢而家揾緊屋企啊，有冇人肯帶佢返去啊？我哋今日咧喺無手咧帶咗3個小朋友出嚟咧支持呢個活動。咁咧呢個係蟲蟲，大家應該都識得佢、認得佢啦。見到佢每次出街佢都勁開心。咁我哋係啦，咁我哋都有機會都會帶佢出一啲活動嘅。吉老爺已經眼睛睇唔到㗎啦，咁但係佢仍然咧會慢慢行啊，都會繼續探索世界。跟住喺我左邊呢個靚仔咧係 Dino 啦，咁 Dino 咧佢有一邊耳仔就聽唔到，咁所以我哋一有時間都希望可以帶多啲佢哋出去見人啦。咁佢哋都係代領養㗎。頭先我聽阿 Ken 講好多謝你啦，其實你好有善心，咁我諗你哋咧都出咗好多嘅力，咁啊好感謝你哋，好感謝你先啦嚇，即係令到佢哋咧可以喺咁痛苦嘅環境裏邊，令佢哋重獲新生。將軍澳其實好多愛狗、好多愛護動物嘅朋友喺度嘅，我間唔中咧都收到一啲街坊或者一啲狗主就同我反映有啲疑似毒狗嘅事件。點樣疑似毒狗啊？可能喺我哋環保大道啊、環澳路啊，或者可能跨灣大橋附近啲花叢呢，有一啲食物擺咗喺度，而上面有啲粉末喺度。有時有食環署，有時揾康文署處理啦。咁但係 keep 住都有嘅喎，唔係一單半單嘅喎。既然係咁，我作為區議員，我可以更加走多一大步。所以今日呢，就少少地同無手一齊舉辦咗呢個活動。我哋俾啲掌聲無手好唔好啊？AC Charity 希望透過今次嘅活動咧，同大家一齊去守護動物啦。咁同時間咧，希望提升大家對呢一個動物嘅關注。今日好開心可以同無手一齊合作去做呢一個毛毛守護行。今日嘅參加者咧，亦都可以係攞到我哋嘅產品可以試用嘅。記住，可以不愛，但不可以傷害。希望 HICC Pets 同埋無手可以繼續為寵物出發一分力。